別墅景啊，最主要嘅係咩啊？呢度望出去係唔會有任何嘅嘢遮到，你喺珠海咧再都揾唔到咁靚嘅景觀嘅。呢啲品質嘅樓盤，呢啲地段嘅樓盤，呢啲視野，呢啲景觀又舒服，係咪先？景觀又靚，配套又齊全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今日好房呢個頻道，又係我主持人俊仔啊。咁今日咧就嚟到呢個珠海嘅金灣區，咁帶大家睇我身後呢個樓盤啊，華發保利天和。咁我相信咧，珠海華發呢個開發商咧，佢選址嘅地方咧，亦都係肯定係非常之好嘅，包括呢個地頭咧，亦都係非常之靚。嗱，同大家講下呢個樓盤咧，以前賣到成3萬幾蚊一平方，而家單價只需要19500蚊一平方就可以上車，而且仲係精裝修，然後送埋原裝俾到你。關鍵係咩啊？首期只需要6萬蚊就可以上車噶啦。喂，而家珠海嘅華發都搞緊首期咩？咁佢剩低啲咧，全部都係做翻呢個按揭啦，做翻呢個上會嘅。咁其實呢個樓盤咧，如果有睇過嘅，我相信好多朋友仔都係非常之中意嘅。點解？因為呢度嘅景觀係非常之靚，社區係非常之大嘅。咁佢呢度咧就會有呢個高爾夫球場啦，以及呢個湖景啦，以及呢個別墅景啦，咁樣圍繞住，所以望出去景觀視野真係靚到痹嘅。咁包括呢個社區咧，佢組團咧亦都係非常之大。咁佢有呢個我身後嘅呢個住宅啦、別墅啦，以及呢個商業啦、鄰里中心啦、幼兒園咁樣去組成嘅，所以呢個社區咧亦都係非常之大。咁落樓咧都會有好似我身後呢個網球場啦，仲有呢個籃球場啦、乒乓球場啦、羽毛球場啦等等，呢啲設施配套都係非常之齊嘅。咁加上咧，亦都會有呢個會所。咁會所咧，我相信好多嘅香港嘅街坊係最愛呢樣嘢啦，係咪先？咁再同大家講下咧，因為好多朋友仔最關心嘅一樣嘢，從項目出發去翻到呢個港珠澳大橋用時係幾耐咧？我啱啱咧 check 咗 check， 只需要25分鐘嘅時間咧就翻到呢個港珠澳大橋啦，所以過關翻去香港咧，亦都係非常之近嘅。咁我哋廢話就唔多講啦，一齊入去睇下先啦。OK 啦，咁而家咧就嚟到售樓部呢個位置咧，咁先帶大家去睇下呢個項目嘅一個整體沙盤咧，大家去感受下呢個項目嘅整體沙盤咧係非常之大嘅，咁我就揀重點去講啦。嗱，咁我而家在售嘅一個貨源咧就會有呢個別墅啦，咁別墅咧就取決於中間嗰個位置嘅，咁佢雙拼一個別墅咧，同大家去報價錢先，大概嘅價錢咧就係700萬到。如果你想睇翻啲嘅獨棟嘅別墅咧，就大概係去到一個1200萬啦，到呢個1500萬。如果我係想睇別墅嘅，咁後台諮詢下我都係完全 OK 嘅。咁我哋今期咧最主要會講呢個商品房為主嘅。咁而家商品房咧，其餘啲全部都係已經係賣晒㗎啦。咁佢咧就得翻呢個3期，嘅話其實老實講就賣得已經係7八八嘅啦，就那麼剩低嘅就零丁那麼幾間嘅啫。咁佢都係現樓現淨嚟嘅，所以冇任何嘅風險嘅。咁我今日咧就會帶大家去睇下3期嘅一個示範單位，即係揀一間去俾大家去睇睇。咁而家最主要咧就賣緊4期呢一度，咁佢而家就賣緊呢個1棟啦，以及10棟啦，以及11棟嘅。咁我上一上呢個4期嘅一個基礎數據先。咁成個項目佢佔地面積咧去呢個87500平方米嘅，佢建築面積咧係去到呢個25萬平方米嘅。咁佢綠化率咧相對講亦會比較高，去到呢個35%嘅。咁而家在售咧，亦都再重複講一次啦，就分別為呢個一棟咧係做咗呢個2梯4伙嘅。咁個戶型咧會有呢個95方啦，同呢個143方嘅。咁仲有呢個10棟咧，同呢個11棟嘅。咁佢現時一個價錢嘅一個均價咧，就大概去到呢個19500蚊，並且咧都係帶裝修送埋原裝俾你嘅。即係送埋原裝嘅話，就等同於可以拎包就直接入住噶啦。關鍵嘅係咩啊？係現樓現證啦。
冇任何嘅一個風險嚟嘅。咁最主要點解咁多嘅香港朋友仔會中意呢一個社區？首先你睇下呢個社區係咪非常之大？佢景觀視野係非常之靚嘅。去望翻呢個別墅景啦，呢邊就別墅景啦，跟住再望遠少少咧就高爾夫球景嘅。咁然後嗰一邊咧仲可以望翻呢個湖景嘅，遠翻少少仲可以望翻呢個濕地公園嘅。所以住喺呢度可以咁樣講，真係舒服到痹啊！咁我哋就廢話唔多講啦，先帶大家去睇下呢個3期嘅示範單位啦，以及呢個4期嘅示範單位。Let's go！ OK 啦，咁而家咧就嚟到呢個3期嘅5棟22樓呢邊。咁呢度咧係一共係1部電梯、2部電梯、3部電梯，咁3梯6伙嘅。咁呢度咧基本上都係已經係屬於個交樓嘅一個狀況嚟㗎啦，都有部分嘅業主咧已經喺度住緊喺度啦。咁我今日咧就揀咗一間22樓04嘅戶型咧，帶大家去睇睇。咁呢度一入嚟咧就有2戶嘅，咁呢個咧就03單位，03單位咧已經係賣咗㗎啦。咁而家呢間04嘅單位咧係暫時未賣嘅，因為3期咧基本上都係賣得七七八八，而家就得翻那麼10間8間嘅啫。咁直奔主題先睇下呢個04單位呢個景觀，喂！望出去咁樣嘅景觀，唔知你哋又中唔中意呢？首期幾萬蚊可以喺珠海買到咁樣嘅景觀，望出去真係舒服到痹，成幅畫咁樣。各位朋友仔，嗱，咁呢度望出去咧就係呢個高爾夫球場啦，以及呢個別墅景啦，以及呢個湖景嘅。咁望翻遠少少咧就係呢個濕地公園嘅。咁嗰條橋咧，大家有冇留意翻？嗰條橋咧就係呢個紅鶴大橋嚟㗎啦。咁你過翻去呢個港北嗰邊啦，或者去翻呢個港珠澳大橋啦，都係行翻呢條橋嘅。咁呢度出發去到呢個港珠澳大橋咧，只需要25分鐘嘅時間咧就去得到㗎啦。咁入嚟睇下呢個單位先啦。嗱，咁呢個單位咧，同大家講下，呢個係82方做咗2房設計嘅。咁呢個廳咧係做咗個橫廳咁設計，所以顯得成個空間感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咁呢度咧都係大裝修，都係現樓現值，所以咧係冇任何嘅一個風險嘅。咁再次同大家講下啦，所見即所得。咁你睇到嘅嘢，到時候你買翻去之後咧，就係咁樣嘅現狀嚟㗎啦。咁再睇翻個廚房位置先。嗱，廚房位置咧係設計成 U 型嘅，咁佢3件套咧都係屬於呢個叫做交樓標準啦。咁右手邊仲會預留咗呢個雙開門嘅一個冰箱位嘅，整體嘅空間咧亦都係非常之好嘅，包括玄關位呢啲鞋櫃位咧都係做好晒俾到你嘅，並且係做到頂嘅。咁吊頂天花呢啲全部都係有㗎啦，做好晒，包括鋪埋呢個地磚呢個地磚咧亦都係非常之大，拉對角線，讓大家去感受下呢個客廳嗰個開間係非常非常之大嘅。喂，82方喎，有咁嘅客廳喎，一入到嚟即係俾各位朋友仔個感覺咧，好似一啲嘅叫做823方嘅一個感覺咁樣，唔知有冇咧？係咪先？咁呢個咧就係呢個動區啦。咁再睇翻呢個靜區嘅。咁呢度咧中間呢邊咧就會做翻個呢個乾濕分區嘅一個洗手間啦。咁呢個洗手池啦，咁方便嘅地方啦，包括淋浴間呢邊咧，睇下淋浴間大細我就唔講，你自己感受下啦。關鍵嘅係咩啊？仲可以睇到咁靚嘅一個景觀，我沖緊涼望住呢啲景觀，成個人都醒神晒啦，係咪先？咁再出翻嚟啦，就係呢邊咧就會做翻間叫做細房啦。咁留俾細蚊仔住完全冇問題嘅。咁包括呢啲櫃位做到頂嘅一個櫃位啦，都係屬於一個交付標準嚟嘅。咁呢個進深咧，亦都係啱 size 㗎啦，係放衣木完全咧都係冇問題嘅。咁方方正正啦。咁呢邊嘅一個採光視野可能會弱翻少少，因為對面咧一棟樓即係擋咗少少，所以呢間房嘅一個採光會暗翻啲，但係個整體空間咧係 OK 嘅。咁呢個咧就係細房單位啦。咁再睇翻呢一間房，咁呢間房就相對嚟講會大翻少少，整體空間呢啲我就唔講啦，講嘅咩？噔噔噔噔。主人房亦都可以望翻咁靚嘅一個湖景啦，以及呢個高爾夫球景啦、別墅景啦。最主要嘅係咩啊？呢度望出去係唔會有任何嘅嘢遮擋，望出去嘅感覺咧就好似成幅畫咁樣。嗱，你諗諗喎，呢個咧就係呢個嗰個框啱好框住幅畫咁樣，截個圖睇下，哇！真係非常之正㗎。
重點係咩？呢度咧首期都係幾萬蚊就可以上車啦，咁剩低咧全部都係月供嘅。咁佢嘅均價咧就大概去到呢個19,500嘅，咁計下呢套單位先。咁呢個單位總價咧大概去到一個156萬、159萬，即係接近160萬啦，就可以上車噶啦。咁呢度咧就係呢個3期嘅一個示範單位咧。咁我而家就過去4期嗰啲，帶大家睇下4期嘅示範單位到底生成咩樣。OK 啦，咁而家咧就過到嚟4期嘅一個示範單位呢邊，咁我而家嘅位置咧就響18樓嘅，一棟嘅18樓。咁呢度咧係2梯4伙嘅，分別係95方啦，同埋咧143方嘅。咁143方可選擇嘅樓層咧已經係基本上冇乜嘅啦，可選擇樓層比較多咧就係呢個95方呢個戶型。咁01同埋02嘅戶型咧都係95方，做咗3房2廳2個衛生間嘅。咁你睇到嘅嘢咧都係呢個所見即所得嘅，包括呢啲玄關位櫃位做到頂都係做好晒俾到你嘅，以及呢啲實木門啦，4合1嘅一個智能一個密碼鎖啦，並且係呢個都係一個屬於嘅交付標準嚟嘅啦。咁一入嚟咧就係呢個廚房嘅一個位置啦，廚房設計咧就係呢個 U 型啦，咁並且咧都會帶一整面嘅一個叫做採光面啦，咁所以呢個屬於一個叫做明廚嘅，包括嘅廚房嘅3件套咧都係交付標準嚟㗎，以及呢啲櫃位睇到未啊？呢啲櫃位咧，全部都係做咗呢個鋼琴嘅敲漆咧，都係交付標準，以及呢啲嘅吊頂都係有晒嘅啦，所以即係可以叫做拎包就可以即刻入住嘅啦。咁再睇翻呢邊嘅格局先，咁呢邊嘅格局咧就係餐客廳一體化啦，所以整體嘅空間咧就會非常之大嘅。咁大家入到嚟咧有冇感覺到呢度嘅層高相對嚟講會比較高啲嘅？因為傳統嘅層高咧大概去到2.9米，但係呢個層高咧去到呢個3.15米嘅，所以相對嚟講會高翻少少，所以顯得成個空間咧特別通透嘅。咁再睇翻露台呢個位置先，嗱，露台呢個位置咧，呢邊嘅朝向咧就係南向嘅，南向咧有少少不足嘅之處咧，正前方咧有一棟樓擋咗擋咁當然啦，視野亦都係比較開揚嘅，會望翻呢個湖景啦、別墅景嘅，咁呢度望出去咧嘅感覺咧，亦都係比較正嘅。如果話買嗰一棟嘅話，個視野咧更加之無敵。當然啦，嗰邊嘅價錢咧，相對嚟講肯定會貴啲嘅。咁嗱，咁再報一報價錢啦。佢呢度嘅均價咧就大概去到呢19,500嘅。咁如果你係樓層高啲嘅、視野靚啲嘅、景觀靚啲嘅，價錢咧相對嚟講會貴翻少少，去到2字頭嘅咯喎。咁呢度咧就係呢個客廳位置啦，即係呢度咧就等同於叫做呢個動區啦。咁我而家咧就入去睇下靜區，睇下你平時瞓覺嘅一個地方啦。咁一入到嚟咧就係屬於呢個公共嘅一個衛生間啦，咁整體空間做咗乾濕分離啦，並且咧佢都會帶個窗嘅，整體嘅空間亦都係會夠晒嘅。咁你睇到呢啲全部，包括呢啲吊頂，全部都係做好晒嘅，各位朋友仔。嗱，咁呢度咧就第一間房，第一間房咧亦都係屬於細房，你可以建議就留俾細蚊仔住，或者做客房咧都係完全 OK 嘅。咁呢邊咧亦都係南向，南向咧亦都係望翻別墅景啦，以及呢個湖景、高爾夫球景都會望得到嘅。咁呢個咧就第一間細房啦。咁再睇第二間房，第二間房咧，即係我覺得即係呢個戶型咧，因為呢個樓盤咧唔係新規4.0住宅，所以相對嚟講佢個空間咧就會比較細啲。啱啱係細房，呢間就比啱啱嗰間大翻少少嘅啫，大翻少少都做唔到。你睇下，都做唔到呢個3邊落床，只可以做2邊落床，所以佢空間感咧係相對嚟講會細啲嘅。當然啦，佢因為飄窗咧會比較闊飄窗會比較闊。咁呢個位置咧亦都係全贈送俾你嘅。咁呢邊咧亦都係南向。咁呢邊就睇下做客房好啊，定係駁通佢做埋呢個主人房。我建議就做埋主人房，就顯得主人房會更加之大。咁最後咧就嚟到主人套房呢個位置啦。咁轉入嚟咧就係呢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。反而佢嘅洗手間咧都會做得比較大。不過咧，佢房間咧就可能會細翻少少。你睇下，佢呢度咧，佢嘅闊度咧係2米，但係咧，佢呢度會比較短。正常嘅呢個床嘅話，大概去到呢個位置嘅，大概去到呢個位置。所以其實主人房嘅一個空間就屬於叫做正常，屬於叫做正常。不過咧，呢個樓盤最大嘅優點，首先咧佢首期比較低，第二樣嘢佢景觀確實比較靚。你喺珠海咧，再都揾唔到咁靚嘅景觀嘅。你睇下呢啲
求其望出去就真係成幅畫咁樣，望翻別墅景啊、湖景，仲可以望到呢個山景先，冇任何嘅一個遮擋嘅。係啊，各位朋友仔，你瞓醒覺擘大眼，首先就望到呢啲景觀，成個人亦都係醒神晒啦。咁再報一報價錢先。咁呢個價錢咧就大概去到呢個19,500蚊呢個均價啦。咁呢套單位咧就係95方嘅。95方咁總價咧就大概去到呢個185萬嘅，咁我而家咧就搞緊呢個低首期嘅政策啦，首期6萬蚊就 OK 嘅啦，咁剩低咧全部都可以做呢個上會嘅，咁貸百幾萬嘅月供都係幾千蚊就搞得掂噶啦。你想買一間即係品質比較高嘅景觀比較靚嘅話，其實呢個係可以選擇翻嘅。咁呢套95方嘅示範單位先睇到呢度先啦。OK 啦，咁樓盤咧，我相信大家都已經睇完嘅啦。咁對呢個樓盤對呢個華發保利天和咧，亦都會有一定嘅了解。唔知大家咧中唔中意呢個樓盤咧？唔知中唔中意佢嘅格局啦、地段啦，以及呢個視野嘅。因為呢度望出去咧，可以望翻呢個高爾夫球景啦、湖景啦，以及濕地公園啦，以及呢個別墅景嘅。如果你呢邊中意嘅話，建議揸責任過嚟實地考察一下啦。最主要呢個樓盤咧，以前賣到3萬幾蚊一平方，而家單價只需要19,500蚊啦，就可以上車，並且係精裝修現樓咁樣交付，送全屋嘅定製俾到你呢邊嘅。如果跟我呢邊買樓嘅話，我仲送價值58,888蚊嘅家電大禮包俾到你呢邊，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如果你話唔要家電大禮包嘅，想節儉嘅，亦都可以。咁我哋呢邊咧，亦都係安排呢個7人嘅一個專車啦，直接響香港嗰邊接到過嚟樓盤睇樓都係完全 OK，全程都係免費嘅。咁呢啲咧，亦都係屬於我哋項目亦都係屬於我哋公司嘅一個服務俾到你呢邊嘅。咁最主要呢個樓盤仲有一樣嘢好喎，首期低，只需要6萬蚊嘅首期啦，就可以上車。咁剩低啲咧，全部都係做翻呢個叫做上會啦，做翻呢個按揭嘅。咁好似呢啲品質嘅樓盤，呢啲地段嘅樓盤，呢啲視野，呢啲景觀樓盤，我個人建議咧，就即係買翻嚟退休度假養老住係最適合，不過又舒服，係咪先？景觀又靚，配套又齊全，隔離就有呢個金灣嘅一個華發商都行幾步路就去得到噶啦。行街睇食飯呢啲全部都係齊晒噶啦。但係咧老老實實講咧，呢個樓盤剩低嘅貨咧就唔多噶啦。咁好似3期嘅零零丁丁，可能得翻個10間8間。咁4期嘅咁可選擇嘅單位咧，其實亦都係唔多噶啦。所以如果你呢邊感興趣嘅，記得實地考察一下，或者WhatsApp 一下我整理咗一份資料，將呢份資料包發到你手頭上，亦都係冇問題嘅。如果各位朋友仔對呢條片感興趣嘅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或者係訂閱一下我，感謝各位朋友仔嘅支持啦。我係俊仔，得閒飲茶。